Hello，我係 Polly 嘅。今日嘅話就唔拍房嘅，咁我哋業主嘅話係喬遷，咁上個月嘅話佢同我哋買咗一套柏月灣，而家喬遷，我哋送扎花俾佢，而家去佢屋企參觀一下，佢而家裝修得點嘅。恭喜你，連詩老師乔遷新居，坐喺佢呢個茶室呢度飲茶超舒服嘅。而家嘅話睇出去嘅話都係我哋6隻超舒服嘅一個小區嚟嘅。一腳踏入佢個呢套房嘅話，滿室嘅古典係藏唔住嘅，雕欄嘅畫棟配素色嘅窗簾，連風帶過嚟嘅話都有時光嘅溫柔。每一處嘅細節同埋業主嘅配搭，都係我哋林區老師自己揾人同埋自己親手去打造嘅。佢個搭配唔係千篇一律嘅網紅風，係刻進骨子裏嘅古典雅致。木格窗、雕花案，呢套中山嘅房，將東方嘅古典美搬咗入我哋嘅生活日常。參觀下我哋林溪老師嘅嗰間屋佈局得非常之有氛圍感㗎。如果你買咗嘅話，呢個戶型你都可以按照佢咁樣嘅裝修風格嚟設計嘅話，真係超有氛圍感、超溫馨嘅。房嘅話真係要有濕實嘅，濕實咗之後嗰個氛圍感就拉滿啦。如果你都喺度揾緊柏月灣嘅樓，如果係要呢一種戶型嘅，咁你都可以按照呢一種風格嚟做參考，都冇問題嘅。有興趣想要了解萬科柏月灣嘅房，都可以聯繫Polly我嘅。